望住中間嘅鏡頭。我覺得好開心 Sherman 老師嚟睇我哋表演，同埋我覺得 Sherman 老師喺度俾咗好大嘅信心我哋。本身我哋都好緊張，但係 Sherman 老師喺側邊係好 high 咁支持住我哋，所以我覺得 Sherman 老師俾到好多信心我哋，同埋令到我哋唔緊張。係啊，我覺得 Sherman 老師都即係幫我哋打咗鎮定劑咁樣啦，即係佢我哋都冇 expect 到我哋第一次商演咁樣嚟啦，所以佢真係好 supportive， 真係好支持我哋啊，所以我哋都好感恩佢咁錫我哋。佢叫我哋就放鬆啲做自己，因為呢個唔係比賽，同埋觀眾現場反應都好好。因為 Sherman 老師不嬲就叫我哋其實最重視都係自己表演嗰陣時 enjoy 啦，即係唔好俾緊張嘅情緒去影響到自己，搞到自己可能表演嗰陣時好大壓力咁樣咯。佢係最緊張我哋緊唔緊張？係。其實我跳緊嗰時，我望住 Sherman 老師，我見到一齊跳我就佢一路跳我就係啦，唔緊張咯。同埋因為 Sherman 老師佢喺度跟住，咁啊令到我唔會 focus 我自己緊唔緊張啊，下一粒音會唔會走音。Sherman 老師俾到好 supportive 嘅氣氛。我都係唱《熱愛島》嗰陣時啦，咁即係呢首歌本身都係一首好有氣氛嘅歌啦。咁我都見到佢喺側邊都好 enjoy 啊，咁令到我自己都輕鬆啲啦。咁即係敢同啲觀眾去互動多啲。想問下 Jasmine 啦，因為之前應該係即係呢個係星夢係啊係啊。已經有玩即係 TVB 嘅比賽啦，咁而家又繼續啦。會唔會話今次想定個目標再高啲啊？我覺得因為咁嗰陣時星夢 Junior 我都好細個啦，咁我覺得自己就未 ready 好嘅，即係無論係心理上啊，或者係唱歌或者表演嘅魅力方面啦。咁我覺得今次都算盡我嘅能力去裝備好自己嚟踏上星秀呢個舞台。咁我其實今次我入咗星秀我都已經當自己贏咗㗎啦，所以我覺得盡情享受潑出去，我冇遺憾，我覺得已經係即係已經係好好嘅。頭先有兩位其實都係嚟自同一間嘅，咁之前都有啲好叻嘅小姐啦，葉小姐啦，咁會唔會都係視佢為目標咧？我又即係我覺得，因為我哋兩個都係跳唱啦，咁即係都係好唔同嘅。咁我覺得即係同埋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 personal 嘅 style 啦。咁我覺得再去即係自己一路改進自己，咁我覺得就好好。但係我覺得佢哋即係可能 Archie 啊、Felix 佢哋嗰啲心態上啊，其實佢哋都好即係好俾到意見我哋啊，所以係都好好。我覺得就好似我哋師兄師姐，佢哋即我哋有見到佢哋都有俾一啲好有用嘅意見我哋，同埋因為始終佢哋真係好有經驗，但係譬如我哋都係跳唱啦，個 style 都係唔同，但係咁當然佢哋嘅成就一定係我哋可以睇佢哋做榜樣。有冇邊位星夢嘅師兄師姐偷過師啊？即係跳唱呢方面。跳唱 Yumi 或者睇下佢哋影片啊，咁樣同時睇佢哋。咁可能我哋都有睇即係星夢嘅 Yumi 啦，咁都因為佢真係好有魅力嘅，佢跳舞嗰陣時，佢跳唱嗰陣時，咁我哋都會參考佢啲片啦。咁我自己咧都會我哋兩個都好中意 K-pop 嘅嘢嘅，所以都會睇下佢哋啲表情啊，或者佢哋可能某啲動作嗰啲，即係邊啲位實啲，邊啲位可以鬆啲啊，咁樣都可以參考下。同埋佢哋嘅眼神係好好咯，佢哋嘅鏡頭觸覺個鏡頭一聽過，佢哋嘅眼神係就電到個鏡頭，同埋電到啲觀眾。咁我話會想去即係同你哋一齊去玩，例如 Yumi 咁樣好中意玩 crossover 噶嘛，即係會唔會都想佢哋咁樣一齊去玩一啲咁樣，例如啲 dance challenge 啊咁樣？想啊，梗係想啦。係啊，因為佢真係跳得好，佢真係跳得好好啊！咁係咯，我都視佢為偶像咯，我覺得。同埋佢真係佢啲眼神係真係嗰一下個鏡頭一埋嚟，佢一望過去就已經殺到個鏡頭。Thank you。